而家你話10點開啊嘛，我哋美國10點咩而家？咦係喎，睇下先。哎呀，冇得食啊！佢冇貨啊，貨未返啊，要11點先至開啊。但係佢個牌度對住成個鐘啊，係咯係咯係咯，點啊？咁啊冇計啦，我哋食第二啲嘢啦。結果我哋嚟咗食呢個機園水產。晨早食咩咧？食燒貝、食當、食刺身。真嚟飲可樂，我又一早飲啤酒，叫嘢食先。刺身度3款刺身，都係貝類嚟嘅呢個。我呢個5色刺身當，真嚟呢個就係吞拿魚當啦，2色。呢個應該係呢個中拖，呢個赤身啦，開餐。食完夠喉啊！我哋又再食過，今次係食燒海鮮，有2個甲河燒，2隻白貝。我哋點咗個活貝大成 set， 睇下幾多蟹膏。熱辣辣啊！點啊？正啦呢個，點正法啊？有蟹味啦，同埋有啲蟹肉咯。乜啊？有蟹肉嘅咩？有少少蟹肉嘅，不過鹹咗啲咯。嗱，跟住而家一路就繼續燒緊2隻北皮貝嘅，同埋2隻蜆。燒海鮮我哋都係中意食呢個機園水產。上次食嗰間叫大莊咧，始終都唔好食。每次機園嘅海鮮都唔會令我哋失望，好新鮮，好鮮甜。好啦，食飽就去行下黑門市場，睇下而家嘅情況。我哋到咗啦，黑門市場。睇而家今日係26年2月5號，黑門市場嘅情況就係咁啦。生蠔要980yen一隻。嗱，依間我哋食過，記唔記得啊？佢喺度食啊嘛。係啊，立食啊，我哋。哇！2400 yen 啊！呢啲1000 yen。1000 yen 貴唔貴啊？1000yen咪50蚊咯。你覺得貴唔貴啊？麻麻地啦。燒蝦呢啲燒蝦要2500 yen 一隻，呢條街就最旺嘅咯。而家就咁望都好多人。哇！100幾蚊喎。3500幾啊！壽司4件嘅大菠蘿壽司，蟹腳5500 yen 一條蟹腳。我覺得最貴咧就係呢啲啦，帝王蟹腳5000 yen 一隻，20000 yen 一梳，係啦，呢度20000 yen呢啲，成1000蚊食佢可以買到一隻生勾勾噶啦。而家係11點38分左右，人流都幾多嘅。都叫買個嘢食啦。係啊，買手信啊嘛。有啊。有啊有啊。
喺度唔知點算。眼見到好多唔同國家嘅遊客咧。你買咩978嗰個啊？係咯，買幾多試下。咁你攞啦。但呢啲都幾貴喎，成千英一盒嘅啫。係啊，50幾啊。唔知係咪所有嘢都貴咗咧？即係第二啲地方嘅嘢都貴咗。佢而家睇落去又唔係話真係貴得好離譜咯。今日嘅黑門市場就睇完啦，我哋再行下其他地方。嚟到日本橋睇下模型手辦，睇下好啦，冇位放。差唔多時間去食午餐啦。金箔雪糕啊！哇，去咗金澤，係啊，千英，係啊，100蚊喎，係啊，貴咗啲喎。係好貴嘅，喺金澤食都唔使咁貴喎，一條幾百啫嘛。唔知喎。早排通天個火燭就喺呢度，我真係燒到上頂啊！我哋嚟呢度食炸牛扒，喺通天閣側邊呢度食炸牛扒。平時我哋就食連鎖店，今次嚟試下呢間小店。蘋果汁加 Cola。哇！呢個係 B 餐。呢個就係我嘅 C 餐啦。呢個呢就係 B 嘅係黑毛和牛，呢個就係 A 嘅黑毛赤身。依間都係麻麻，個牛太薄啦，個炸皮太易散。食完又去附近行下啦。行到嚟新世界本通商店街，人流就唔算多。幾個圈？係咯，梗係唔係啦，魷魚嚟嘅。吸煙人士就注意啦，原來大阪市範圍裏邊喺路上面食煙係要罰錢嘅。金宮界神社買魚手，神社係當地知名嘅財神廟，係日本人做生意求財求福嘅知名神社，但係好似啱啱像人裝修。大家都可以嚟祈個福，買個魚手，金運手都幾靚喎，買返個百人包先。好啦，又去食甜品，嚟食呢個 pancake， 我叫咗呢杯雪糕咖啡，呢個係 Tiramisu pancake， 食落去又麻麻地啦，都係食返原味最好食。補充完體力再行過，返到嚟蘭波行多陣再去食嘢。book 咗枱差唔多夠鐘，去食蟹。依間都係喺道頓窟範圍，依間未食過，我哋又去試下。今次叫呢個餐有7道菜，全部都係松葉蟹。職員會俾隻蟹我哋影相，之後就拎走㗎喇。睇下有咩食。好啦，嚟到呢個就係蟹個絲味啦，都有幾多件。跟住隻蛋加蟹醬白雲去點，呢個就係蟹肉加蟹膏。開餐，呢個蒸蟹啊，蒸完出嚟啦。
嗱，呢個就係蒸完嘅蟹啦，好多蟹膏啊！準備兩匙，準備啲外北嚟食。我哋呢間咧係都幾細嘅房仔，2人台其實都 OK 嘅。職員好快又送上第2道菜啦，有成隻蟹嘅蟹鍋，都有好多菜食。又係蟹啊！應該起碼2隻幾嘅蟹嚟啫。有幾多蟹？都幾抵食。而家幾個雜炊啦。個蟹食完之後就會加啲白飯落去，做一個雜炊。當滾起嗰陣時就加返啲蛋落去，不過覺得太多水啦。如果再少啲湯嚟做呢個雜炊，我諗會好食啲。最後加埋葱落去就食得啦。可能湯多，味道唔夠濃。最後嚟個雪糕啦，呢個係咩雪糕啊？雲呢拿雪糕。食飽就去出晒名平嘅超市。睇住佢都幾細嘅。哎呀，但係冇人企住就得。肉出福岡啊！哇，1800幾啊！呢個琴日嗰隻啊？嗰個產地咯，係啊。咁咪貴好多？好大粒，好大包呢個。咦，有3個似198蚊喎。不過開始爛。哦，唔識咯。我多應該好食啲喎。正常都係咯。好多咯。你真要大粒定係要細粒？細粒啦。細粒咯，唔該太大粒。4、6、8、10、12、12粒啫喎。我琴日食咗。琴日應該唔止喎。琴日起碼有16粒以上喎。好似唔係好抵喎。你出啲嘢唔係咁大粒。出唔係喎，我呢度平價嘅咩？定係試紅本啊？紅本咯。但紅本2層喎。紅本咯，紅本。呢個啦，好冇？哦。呢度水。係咯，買支水。140幾都唔係平嘅。咁咪仲貴過貓嘅咁樣嘛？攞第2個牌子啊！都有啲拗頭喎，定係咩啊？因為而家啲嘢物價貴咗好多，所以佢都要升好多啊！我又唔知喎。翻到嚟啦！到步。唉，是日完啦。一早起身去食個早餐。日本有唔少嘅 coffee shop 都會有早餐食。哦，嚟咗 coffee shop， 食多士啦，試呢個。叫杯咖啡飲品咧，就可以送呢啲多士啦。我哋梗係唔夠食啦，再叫咗嘢。咖啡到咗，一份多士配蛋碎，嗰份就食緊啦已經。咁真嚟嘅凍咖啡咧。呢2件咧都會真嚟食嘅，我就食呢件，又係蛋碎啦，有啲煙肉嘅開餐，2個人就食咗90幾蚊，
食飽又去咗梅田嗰度行街，跟住去食嘢。轉彎，見到啦，麥當勞耶！要上樓啊！係啊，呢間麥當勞好似唔係好大間咁嘅，我係唔算大嘅，即係冇上次嚟嗰幾層，即係嗰度幾層樓啊，呢度好似唔係好大間。都 OK 啦，有人食緊呢。哇！咁早定11點定11點半開喎。到咗木真路，坐低咗，地方就唔算大，但係都幾舒服。睇下今次食咩先。壽喜燒有4個價位，我哋叫咗中高價嗰個，我哋叫咗 Sukiyaki 啦。嚟咗隻蛋啦，呢個前菜小食應該係雞泡魚皮。我哋今日嘅牛到咗啦，幾靚牛嘅油，幾靚油花。例牌職員會幫我哋煮第一轉啦。呢隻係雙降牛，呢隻係唔係雙降牛？雙降牛，雙降牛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係呢隻雙降牛，唔係松板牛。係。哇！好香，好香。Thank you。Thank you。煮緊菜，呢個雙降和牛啊！睇下啲油花幾勁。呢個就自己煮啦。揚開佢先，點啊？好唔好食啊啲牛？好食，點好食啊？好嫩滑。你都係鍾意木真路嗰隻豉油啊？係啊。有碗飯，有少少植物啦。呢個番茄好食嘅，呢個番茄。仲有一份烏冬，其實都幾多嘢食，夠唔夠飽啊？夠啦，仲有個雪糕印嘅，有雲呢拿同埋抹茶味嘅雪糕。食飽又去行街，去全日本最長嘅商店街，都要行成半粒鐘過去。食到咁飽就當做運動。到咗天神橋，咁呢度就最南邊，我哋就由呢度行到去北邊啦。開始，全長大概2公里。寫住日本一長唔知咩嘅商店街。入去睇返資料，商店街南北總長大概2.6公里。總數大概有600間店鋪。我哋先去天滿宮睇下先。呢度就係大阪嘅天滿宮啦。大阪天滿宮同埋九州嘅太宰府天滿宮，以及東京嘅北野天滿宮，並稱為日本3大天神。可以喺度買啲御守作為旅行嘅紀念品，同埋送俾朋友用。亦可以買個繪馬，寫上願望掛喺度。天滿宮而家就進行緊裝修，
有啲地方已經被圍封起啦。好啦，繼續行埋天神橋跟商店街。嗰個牛肉餅喺邊度啊？應該冇咁快到，都唔係喎，中村屋喺呢度啊！哇，唔使排隊啊，排多幾個，你食唔食啊？但係你寫嗰度都係寫100yen喎。係咩？係啊，100yen唔得。睇下先，即係薯仔肉。可能呢個薯仔用嘅喎。咁都冇晒咬。薯仔冇牛，係咪咧？但係都有味喎。梗係有味啦，薯仔味嚟嘅喎。幾好食喎2點幾就牛肉餅就賣晒啦喎。Oh God, please no, no! 我哋淨係買咗個薯仔餅，人氣，哇，四個，係喎，點食咁多？一個係咪760蚊咁？咁貴？700幾我唔食佢啦。好少見到綠色底嘅 lotion。買嘢，因為第2日就撞爆咗個芒貼，811買一塊抵個圖啦。又買咗士多啤梨啦，喺度買。又食嘢，哇！我食啖先啊。魚燒。哇，好甜喎，好甜。影到自己就係冇咁錄影咯。冇計，下次小心啲。好唔好食？好食。係咪好甜啊？甜啊！佢冇限定最低消費幾多㗎嘛？冇嘅，你試一碟都得㗎。試一碟。係咪食啊？係咯。壽司檔叫咗7碟嘢啦，呢度4碟，嗰邊食晒咯。再點咗個炸蝦，脆到蝦殼都食埋。食完壽司再去行下，呢度就係天滿市場啦。大阪天滿市場係有賣生果、蔬菜、水產、肉同埋乾貨，名副其實係當地人嘅街市。地下呢層一入嚟就係賣菜嘅，仲有肉啦、生果啦。個通道係窄咗啲，要小心啲行。而家大概4點半，好多肉都賣晒啦。呢度冇咩睇，上2樓先。即係到此一遊嘅啫喎。其實唔係好多嘢嘅。落 B1咯。係咯。落埋 B1就冇噶啦，呢度都冇嘢睇呢度。我買呢啲炸蝦嗰啲。嗱，呢隻博多1000幾啊，呢度都要嘛。而家士多啤梨當造，睇嚟都幾新鮮幾靚。好啦，睇完啦。又到咗行超市啦。今次嚟日本發現啲嘢真係貴咗，加咗唔少價，冇嘢買，繼續行街。
好啦，我哋行到嚟尾啦，終於行到啦。我哋要行翻轉頭喎，原來。行過咗龍唔係，我哋要去天滿站嗰度搭咯。即係頭先有一度中間經過一個地鐵站嘅，哇！依間原來好細間，20至25人嘅。我哋去食吞拿魚中落，揾個唔係好多地方有，喺西九條站附近就揾到一間啦。大約搭10分鐘車，就係呢一間居酒屋啦。居酒屋有2層，地下嗰層就唔算大。嚟到居酒屋第一時間梗係叫嘢飲啦，仲有一個前菜俾。哇！呢個好似千七yen，係啊，1800yen即係話，80蚊。 90蚊，90蚊，90蚊啊 Oh my god！ 哇！有6款刺身，2個人嘅份量，新鮮程度又唔使講啦，連埋中落都唔使1嚿水。中落係用匙羹刮出嚟，個做法可以睇翻呢條片。另外我哋叫多份吞拿魚，真係幾好食。炸餃子就有5件，都幾香口，幾 OK。呢個炸魚就好吸引啦，所以又點咗。都好大件啊！條魚都好大條，唔咩先1條魚。真嚟想食天婦羅就點咗呢個試下，炸紫蘇葉就好好食。另外又叫咗個壽司食，有9件壽司。居然有1件海膽，件件都好新鮮，好好食。呢個好似唔係 set 定嘅，係由師傅決定有啲咩新鮮食材嘅。最後叫多個甜番薯，整體嘢食都好新鮮，都幾抵食嘅。唯一係張台比較細咯，中落嘅魚肉都唔少嘅。食飽就返酒店附近行下。而家7點半返到去，唔知仲有咩行呢？其實酒店附近都有好多食肆，夜晚都幾旺嘅。今集記錄咗2日嘅行程，最後一集會記錄埋第6至第8日嘅行程。下集見。